哋4條船翻晒嚟啦，想食刺身、想食海釣魚嘅朋友有口福啦！等下我就帶大家上船睇下有咩魚食。哇！大家睇下我哋今次釣咗咩魚翻嚟，好多啊！除咗呢度嘅，仲有海邊嘅。但係我首先帶大家睇下有咩魚先。嗱，第一條嘅呢條啊，好意頭嘅，叫做金波羅。好罕有嘅呢條魚攞嚟清蒸啊，或者攞佢嚟刺身都一流嘅，正。咁然後呢，我哋今次嘅魚獲最多嘅就係有紅寶石同埋長尾料啦。我俾大家睇睇，嗱呢條呢就係紅寶石，成個身都係紅嘅，佢係帶有啲金嘅，個頭係扁扁地嘅，代表就呢條紅寶石係真嘅紅寶石啦。嗱，呢幾巨無霸，呢條就係真鯛啦，幾靚仔啊！就係啱啱釣翻嚟嘅。刺身啊嗰啲都一流，嚟到我哋深途餐廳就有得食噶啦。第二種呢，就係一個長尾料，成日睇我視頻嘅粉絲都知道我最中意嘅係長尾料噶啦。長尾料幾靚仔，紅當當噶，紅色嘅魚隻眼大大，然之後條尾又好靚仔。呢條長尾料刺身一流，呢啲魚呢係好罕有㗎，一年都遇唔到幾次。今次呢我就釣咗幾百斤，所以如果你哋想食長尾料刺身嘅，你就嗱臨過嚟預約我哋嘅刺身任食啦。所以你想食咩嘢，你就記得喺個評論區同我講聲啦，我留翻啲俾你啊！